那你就我给他标了。中山三號啊，9月正式開啦，都幾多人喎平日。有名菜啊，有啊，有第一件嚟啊！呢隻咧，哇，好抵喎！哎呀，揾人拎先拎到俾我喎，唔係一路俾你睇唔到幾錢嘅嗰隻，呢隻幾錢啊？超抵啊！呢個係79.9啊，係嘛？呢個哦，咁呢個咪超抵咯2100，就係唔係呢隻超抵啊！唔係呢隻，如果你沙拉米咯呢隻，幾款咯。